咗出嚟，咁啊衝埋嚟，幾大隻狗啊，夾住佢唔放，睇邊度嘅媽媽先。係咪呢隻啊？呢隻係你媽媽啊？呢隻唔係。我一見你媽媽成日講，你認得啊？認得個媽媽啊？呢個你媽媽，呢個媽媽。呢個媽媽。小心唔好俾飆出嚟喎！你聽到啲聲，認到啊！哦，俾媽媽你，俾媽媽。俾你媽媽。會唔會飆出嚟啊？啊！我有辦法嘅，哦，叫翻你媽媽。哦，媽媽。叫翻你媽媽。整㗎啦佢。叫翻你媽媽。快啲瞓低啦，媽媽。擺埋呢隻落去。唉，真係呢個媽媽，嗱，將媽媽瞓低。媽媽瞓低啦。想食奶啊！想食奶。擺條舒服啲嘅巾入去俾佢。巾嘅啫，呢個佢嗰頭放啊。依家阿媽走咗唔餵奶點啊？放低啦。你韞一輪先啦，冚住先啦，唔好俾佢望到出邊先啦。等啲邊同佢一齊相聚下先。B B 實可能睇望聽個媽媽，不過冇用啦，我驚佢都感染啦，入邊內傷啦。唔好諗咁多先啦，而家最緊要相聚啊！唉，我話你做乜搬佢出嚟啊？